灣區買樓就揾大樓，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，我係 Rocky 大佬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我哋大亞灣西區嘅萬達片區，帶大家睇一套比較靚仔嘅房嚇。咁我哋依家咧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套房入邊啦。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小區叫做卓州月園㗎嚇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位置，順便望下樓下先。嗱，我哋呢一套房咧，佢嘅一個層高咧係一個屬於中高樓層嘅。咁依家咧我哋望翻下邊咧就係我哋整體嘅一個內園嘅一個表現啦，可以睇到我哋正前方咧，咁就係我哋嘅泳池嚟嘅。咁咧仲有我哋嘅西門啦，同埋東門嘅。咁我哋朝向咧呢個方向直望出去咧就係北向嘅。咁我哋後邊咧就南向。啱啱再會同大家講下，因為我哋呢套房咧係個南北通透咁嘅格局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前方好似建設緊嘅呢一等樓係咩嚟嘅咧？叫做燦邦官邸嚟嘅嚇，爛尾房嚟嘅嚇，冇得賣嘅。咁燦邦官邸咧係咩地方咧？就係喺我哋嘅萬達正對面嘅一個樓盤嚟嘅。所以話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嘅位置咧呼之欲出啦，即係話我哋係喺萬達嘅附近係非常之近嘅咁樣一個樓盤嘅。OK， 咁整體上咧，我哋可以望下啦，側邊嗰等橙色嘅樓咧就叫做燦邦龍庭嘅。咁我哋燦邦龍庭咧對面咧就係萬達廣場噶啦，所以話咧我哋離萬達廣場咧係非常之近噶嚇。OK， 咁我呢邊咧如果話係想坐巴士啦，咁話周圍行下嘅話咧，我哋門口就有好多巴士站嘅。咁如果話你係想話搭西湖出行啊，或者係愛心巴士咧，翻各大嘅一個關口嘅話咧，我哋就需要行到去出邊喺萬達嗰邊就可以搭到噶啦。整體嘅一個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OK， 再講下我哋自己樓宇附近啦，我哋樓下咧就有不少於3間嘅生活超市啦，所以平時咧你話買餸呢啲都好方便嘅。再加上我哋嘅一個呢個做得係錯落有致咁樣嘅一個內園啦，咁平時話食完飯想散下步啊，自己屋企樓下搞得掂噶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呢邊嘅發展商嘅一個交標咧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噶啦，好似話呢啲燈啊，都其實咧就係發展商當時贈送嘅，就可以睇到其實呢個交付標準係比較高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呢套房嘅一個大致嘅情況，大家講下先。106方，4房2廳2個衛生間，南北通透。價錢咧係72萬嘅。如果大家覺得呢個價錢咧仲係高，你就揾下大佬。大佬可唔可以再平啲啊？冇問題，你可以問我，我幫你去問下個業主嚇。呢啲都係 OK 嘅，冇所謂嚇。OK， 行過嚟。咁頭先單價就冇講，咁我哋個價單咧就係6800蚊，喺萬達附近嘅呢個新房啦，即係次新房嘅感覺啦，就可以俾到一個6800蚊嘅價錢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合適嘅，尤其係精裝啊，唔使再執啦，係嘛 ？OK， 門口呢度開始，首先獨門獨戶小拗撬嚇 ，OK， 入到嚟之後咧，呢一邊其實我哋嘅第一間房嚟嘅，咁呢間房咧你基本上自己封埋之後，就係一間客房嚟㗎啦。咁側邊咧有做定鞋櫃俾你嘅，咁呢度咧係之前業主有短時間入住過幾日嘅，所以話咧有少少生活痕跡嚇。嚟到我哋嘅廳位啦，呢邊咧係北向啦，呢邊係南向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包括埋上高嘅呢啲燈具啦，全部都係發展商交付嗰陣時嘅標準嚟嘅。好啦，呢邊咧就係話我哋餐廳位呢度咧有一個整體嘅一片落地玻璃啦。咁望翻落去都係睇翻我哋嘅泳池位，睇翻我哋自己內園嘅。OK， 睇下廚房。廚房就企企理理，開一片大明窗，其實呢個位置煮飯我覺得幾開心係嘛？呢度咧留咗個單開門雪櫃嘅位置俾你啦。空間係煮飯空間係絕對夠嘅。行過嚟到我哋嘅客廳，咁客廳大家嚟睇下啦。呢度咧就有個比較明顯嘅，呢度係有少少受潮啊，有少少受潮。咁呢個位置咧頭先講咗㗎啦，幫你傾價錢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可以作為一個係嘛？我哋嘅條件嚟講啦，係嘛 ？OK， 行過嚟。出到嚟之後咧，我哋見到我哋露台咧係非常之長嘅。呢個露台咧大概有一個1.9米嘅進深啦，再加上一個5.3米咁嘅長度嘅。咁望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朝翻南向嘅。晾衫呢啲陽光非常之充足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露台睇完啦，我哋再行翻過嚟睇翻入邊嗰幾間房。哦。唔怪之得呢邊咧會有少少受潮啦，可能就係佢衛生間嘅防水冇做好啊，因為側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衛生間嚟嘅。
衛生間咧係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咧通翻我哋自己露台嘅係明窗嚟嘅，大細係完全 OK 㗎嚇。到我哋嘅第3間房。第3間房入到嚟之後咧，落地玻璃啦，側邊呢個位置係留咗個衣櫃位俾你嘅，衣櫃可以直接做喺呢度嘅，啱啱好留咗衣櫃位，又唔會佔位啦，上高燈具啦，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贈送嘅。望翻出邊，整體呢間房嘅大細咧，你話擺張1.5米或者1.8米嘅床都係 OK 嘅，咁睇自己點揀。最後就到翻主人間，主人間咧3段式乾濕分離做得就有啲奇怪。做唔到嚇，咁其實呢邊係冇設計過啦。如果真係設計過嘅話，個馬桶換個位，呢度應該係咁樣包翻轉頭，先會好睇啲咯，係嘛？入到嚟主人間咧，冷氣機係已經裝咗嘅，側邊咧依然係我哋一個落地玻璃啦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，衣櫃位可以直接做喺側邊呢個位置啦。咁 OK， 呢套房咧就由頭到尾帶大家睇咗一次噶啦，咁就係我哋萬達片區呢邊，除開木馬湖同埋瑞禧園之外咧，係嘛嘅第3個選擇啦，叫做卓州悅苑嘅。點解揀呢度咧？因為呢度相比起嚟咧，會再新淨啲，價錢亦都唔會太高嚇。例如我哋今日講嘅呢套啦，106方嘅4房2廳2個衛生間，南北通透，係嘛？總數都係話去到一個72萬嘅啫，價單咧係6800蚊嘅。大家如果中意嘅情況底下咧，可以同我講聲，因為唔止呢一層賣緊嘅，仲有其他樓層㗎。價錢咧亦都可以再商量。咁我哋呢期就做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